these hazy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ing ways. My hand, we held it down, we held it down, held it down. My hand, we held it down, we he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fought against now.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wanna jerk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you're attacking, you're ugly to see. 我太太嘅愛心一定會繼續幫到大火案嘅受害者。你知唔知呢個係邊個啊？太平紳士。咁係點？我驚你會出事。阿馬 Sir 話要炒你，我保住你。你由93年翻到嚟18年，我鋪鋪都撐你。但係呢一次我幫你唔到。即係咩意思啊？又唔俾我查？我驚你會死嘅。景順大廈39條入面，加埋葉 Sir 40條。你而家因為驚我死，叫我唔好查。我驚你哋死有一個啊！你有咩事點翻去揾阿嫂啊？我唔破案點會翻揾阿嫂啊？你破咗案都唔代表你翻到揾到阿嫂噶。葉 Sir， 你一路諗嘅嘢係你一廂情願嘅啫，冇人可以肯定你破咗案就可以翻到去揾到阿嫂。我唔想再對唔住阿嫂啊！劉偉滔啊，你知唔知我第一眼見你係幾時啊？我第一日入職，我見到條屍，我係咁嘔。係捉獵啟天嗰日。停手啊！停手啊！警察！停手啊！掹槍啊！停手啊！咁耐嘅事你仲記得？我個女星瑤就係嗰日出世嘅。我見到你着住套軍裝，好猛，好精神。跟住你調咗入嚟重案組跟我，你查咗幾單案瀨晒嘢。佢柴頭同我講，佢話：喂，條友唔係幾掂喎，調走佢啦。我同佢講話唔好啊，俾啲時間佢，佢會點啊？點知25年過咗，你一啲都冇變，仲係咁驚死。當得差嘅，無論對面班人有幾猛，有幾大，都冇得粒水㗎，都要頂住㗎。唔係做警察嚟做咩？若果阿嫂今日喺度，佢都會查我。
莊曉華一直做美容生意，不過最近呢一年經常出入 auction house， 開始買賣藝術品，條數越嚟越大。睇翻啲交易記錄，莊曉華同佢 team 人不斷買賣，我估佢係自己買翻自己啲藝術品，用倍數計去推高個價，幾次轉手走晒啲黑錢。即係話而家啲藝術品隨便你嗌高個價都冇人做。理論上係。其實唔止呢啲，佢仲會用慈善名義捐啲藝術品出去，可以扣稅，又可以贏到掌聲，錢同名氣都賺晒。點講都好啦，莊曉華只不過係桑拿士隻棋啫。喂，大林，將啲畫俾翻莊曉華。釣魚都要嚟㗎，何況釣大鱷？莊曉華一接到貨，一定會接到桑達士。佢一喐，我哋就行。事情之前唔可以俾人查到我。你知道邊個係幕後黑手啊？你老細要滅你口啊！你仲幫佢隱瞞？話俾我知佢係邊個？嚟多佢。OK。跟住我引開班差佬，然後等佢哋踏我翻去，然後結案，咁老師就安全啦。我需要多啲時間，我要翻香港。事情之前，我可以俾人查到我。你知道邊個係幕後黑手啊？呢啲咁嘅有錢佬，法律邊度制裁到佢㗎？當我可以。揾我咩事啊？坐啦，傾兩句。傾咩？其實你有冇諗過，嗱，我哋茶蛋案查咗咁耐啊，咁多個死者，所有嘅死者死亡報告都係經阿陳伯依手嘅。咁若果佢真係要造假嘅話，我哋真係唔知喎。若果佢真係麥志雄背後嘅主謀嘅話，我哋全世界都會過下毒。你同我講呢啲嘢係咩意思啊？點解你仲懷疑我爹哋啊？我話俾你知，呢個 key man 絕對唔係我爹哋。我去咗畫廊，見到陳法儀，佢問畫廊嘅教授桑達士幾時返香港？喂，媽咪。女啊，今晚得唔得閒啊？爹哋好掛住你，想同你食飯啊。唔好意思，媽咪，我今晚唔得閒。不過我收工之後可以翻嚟陪你。好啊，今晚見啦。嗯。媽咪，有冇新牙刷啊？有啊。唔該，媽咪。你早啲瞓啊。爹哋啊，用呢個啦，支舊牙刷攞出嚟抌，啱啱好。唔好成日咁夜瞓啊，知唔知啊？
早唞啦。Good night，媽咪。Good night。早啲瞓。Good night，爹哋。媽咪，你今日唔瞓嘅？唔關啊？點解瞓唔着？有心事啊？媽咪啊，我覺得我好似一啲都唔了解我爹哋。點解咁講啊？天明同我講佢同佢爹哋嘅事，但係我關於我爹哋嘅事就一啲都唔知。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你爹哋唔肯講，所以我都冇問。連你都唔知咩？佢有講過少少嘅，佢話佢細嗰陣時候試過玩壞朋友，做咗啲錯事，不過好快就改過，仲好努力咁讀書，成為間好出色嘅法醫咯。咁你知唔知佢做錯咩事？海晴啊，其實咧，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秘密同埋過去。你我爹哋都會有，我都尊重佢。過去嘢又都係過去啦，最緊要就我哋而家一家人開開心心，係咪？嗯。爹哋啊，我個肚有啲痛，我去洗手間。哇！我等你啊。唔使啦，你快啲返工，我自己 call 車。OK。唔該晒。份 DNA 報告我急住要，可唔可以快手啲啊？所有嘅死者死亡報告都係經阿陳法醫手嘅。若果佢真係要造假嘅話，我哋真係唔知喎。若果佢真係默證背後嘅主謀嘅話，我哋全世界都會過得到。我收緊桑拿士同埋莊曉華嘅資料，依家 double check 緊。邊方面嘅資料？暫時未知堅定流，再講。今晚上我度傾。之前份 report 係男性，我再去化驗所 check 翻，確認係女性。嗰支牙刷好有可能係我媽咪嘅，應該係有人 hack 咗入我部 laptop， 改做男性。今朝我再攞我爹哋嘅牙刷去化驗，應該呢2日有結果。仲有石達志嘅驗屍報告，之前我爹哋講過，
中咗山埃毒之後，唔會即刻出現窒息反應，亦即係話，世達志好可能喺我爹哋耳邊講咗啲咩，有可能就係桑達士個名。嗱，我假設陳法醫同麥志雄係同黨，佢喺後宮房寫嘅唔係 suicide， 係 Sanders。咁佢點解突然要自殺啊？喂，頂住啦！頂住啊！頂住啊！嗰一日麥志雄係咁同我講對唔住，有冇人企喺我後面？頂住啊！陳法醫，但係佢同警上達係咩關係？佢下一個目標係咪就係桑達士？雖然我哋而家未知桑達士會唔會返香港出席個畫展，我哋唯有跟住莊曉華。我收到消息，莊曉華聽日個網上拍賣會懷疑會涉及洗黑錢，所以我諗住揾網罪科幫手，睇跟到啲咩？喂，單嘢唔好跟啦，交俾我同添人。我都想知道真相。翻嚟啦，爹哋，點解你喺度嘅？我攞個蛋糕俾你啊！爹哋啊，我今日有啲攰，我聽日食啊。好啊。多謝爹哋。咁你早啲休息啦。誒，壞咗紅燈。爹哋唔使啦。我聽日自己揾師傅換。換個燈膽好快啫嘛！你記唔記得掣在邊？係咪呢度啊？真係唔使咧，我今晚好攰啊！你攰，你咪翻去休息先咯。你翻房休息，我換完個燈膽就走噶啦。唔該，爹哋。點啊，女？喂，爹哋。我聽講媽咪最近情緒好 down，不如我搬返嚟同你哋一齊住啊！你搬返嚟同我哋住？係啊，你唔想咩？唔想，你阿媽知道會開心添。好啊，拜拜，小心揸車。嗯，拜拜。你兩隻嘢，特登約我出嚟食飯，又飲晒酒咁樣，做你老哥斟酒俾我。唉，
講啊，開邊飯啊？去到咩級別啊？莊曉華聽日有個網上拍賣會，我同天明都覺得好古怪。網上拍賣唔見真身，揾人扮買家，抬高個價，再自己賣翻俾自己，一轉手就睇黑錢。諗過度過，只喺香港搞啊？點解？生花順水天堂啊嘛。係咯，咁好嘅機會，自己送上門啊，一炮雙響啊！呢鑊嘢唔動佢，我同天明都過意唔去啊！即係你兩個諗住捉住阿莊曉華嘅痛腳，逼佢引阿桑達士出嚟係咪？係啊，不過網上拍賣咧，牽涉好多高科技網上追蹤嘢，所以我哋揾埋網罪科幫手。又驚動到網罪科添，咁即係要一個跨部門嘅 operation 啦，係咪？咁好容易驚動到馬 Sir 嘅喎。如果馬 Sir 知道你兩個查緊桑達士嘅話，你哋知道有幾大鑊㗎？喂嗱，你搞清楚啊！我哋一路查緊係地下錢莊洗黑錢案啊，冇查到桑達士啊，只不過咁啱刮到新料，需要網罪科幫拖啫，係咪啊？係。不過咧，喂，若果馬 Sir 知道你查緊跨國集團洗黑錢案，你又唔出聲又唔做嘢咁，邊個大鑊啲自己諗啊！我知你哋一定咬住唔放啊！凡事小心，唔好俾馬 Sir 知，我撐唔到好耐啦。Yes sir。Yes sir。走啊！劉 Sir， 我哋開咗幾個影子 account， 入咗 online auction， 可以實時望住成個交易情況。Good。阿小姐。莊曉華帶住5個手下入咗個地鋪，門口有 CCTV， 仲有人睇水。呢度似係佢哋個竇。我而家派天明呼機人過嚟 support。Yes sir。Greetings. Today's auction starts now. Our first artwork is The Flower of Lucifer. 今次批畫，每一幅市價預計會分40萬美金。總之唔好降50，條大數我會睇住。收到。And now we're starting the bet. Anyone with the price? Jason， 你嗌第一口。阿 Ken、Billy、Stephen， 每口價貼住上，互相咬實。去到23、24 hold 住。順仔，你落重住守尾門。知道。唔好俾人猜出佢埋嚟啊！收到。$10,000 for Mr. Williams. 20,000 for Mr. Yamasaki. Jason， 你嗌30萬。Billy， 你嗌多口。Steven，KO 佢哋。$300,000 for Mr. Williams. Anyone with a higher price? Anyone? So, congratulations, Mr. Williams. The Finland buyers can make a wise choice. 追唔追到我買㗎？追唔到，佢哋應該用緊 VPN。咩意思啊？咩係 VPN？VPN 即係佢哋可以扮成唔同國家 IP 地址，令我哋 trace 唔到，所以佢哋可以互相出價。即係追唔追得到？成個場超過一半都係佢哋啲人。喂，其他買家冇得練嘅喎。佢根本就走緊法律啦。只要藝術品唔超過50萬美金，佢哋就唔使出示 passport。佢哋可以無限交易。買家又係佢哋，賣家又係佢哋，左手交右手，啲黑錢就咁洗乾淨晒。Any more price coming up? Anyone with the price? 個美國 buyer 跟得好貼啊，已經去到50啦，跟唔跟啊？呢幅放生佢。收到。小姐，呢度唔泊得車㗎噃。啊，唔好意思啊 Sir，我即刻走。
Dear client, the last piece of artwork for today's auction is Sunset by female artist from Europe, Kay Sanders. And the bet starts now. 呢幅 target 38萬落單，收到。韓國個買家咧好牙渣，係咁咬住唔放，38根本就攣唔低佢。嗌到40字定佢，上到42啦，45啦，跟唔跟？呢幅畫一定要攞到。Billy， 嗌到50折佢估。收到。有觀眾伙計埋緊個竇，只係想搭個天文台。 hold 住，等佢哋交出啲 action。冇打錯驚蛇。 500,000 for Mr. Yamasaki. Anyone with the higher price? Anyone? 500,000 once. 500,000 twice. So, congratulations, Mr. Yamasaki. The lucky gentleman from Japan has made a wise choice, and today's auction is finished. 喂，你啊，你買邊？身份證啊！玩啊 Sir， 而家唔係玩啊，身份證啊！我驚你玩唔起啊！你而家係阿 Sir 啊，身份證啊！過數。收到。交易完成，全世界 action。做嘢。 警察！警察！没有！警察没有！没有！哇！不用啊！開正！哇！輕鬆啲啊！ 根據 Auction House 嘅成交記錄，呢批貨喺2個月之前就已經匿名交易，而且跟翻份 record， 全部貨已經運晒去世界各地嘅買家嗰度，但啱啱俾我哋貨倉揾到，好明顯就係左手交右手。而家嘅現場搜獲嘅電腦入面，我哋而家有晒莊曉華今次操控網上拍賣會嘅罪證，仲有一個假買家俾我哋說服埋，肯做金手指指證莊曉華洗黑錢。 而家人證物證都有齊，莊曉華走唔甩㗎啦。雖然今次拉唔到佢，不過總算破咗個洗黑錢集團。OK 啦。好咩 K 啊？加加埋埋呢批畫成億嘢，本來嚟吊桑達士嘅，結果俾莊曉華走甩埋，冇晒計。DNA 報告。 牙刷同數次都 DNA 吻合，下水道嘅神秘人係陳法醫。火水，你咩嚟㗎？你驚啊？廿幾年前嗰場大火，由2樓開始燒，一直咁燒上去，火勢非常之猛烈，啲警鐘係咁響，係咁響，啲火越嚟越大，啲煙越嚟越黑，好多人喺度嗌救命，喺度拍門、拍鐵閘，
更。嗰陣味，到今日都好似仲聞到木炭味、硫磺味、金屬味。你知唔知點解啊？人嘅皮膚燒焦咗嘅時候咧，就會有木炭味，而頭髮裏邊含有好多硫磺嘅氨基酸，所以有硫磺味。仲有一點，好多人以為人嘅肉燒嘅時候會有一陣烤肉味，好似 barbecue， 但係唔會嘅，因為未放血啊嘛。而血裏邊係含有大量嘅鐵元素，所以燒起嘅時候就會有金屬味。而嗰陣味會不斷咁喺你個鼻腔裏邊停留，1個禮拜、2個禮拜、1個月、1年，但係永世都會記得。江小姐，你信唔信有地獄？你當時喺現場未？我要揾你老細 Sundays。你要我背叛佢，我死梗㗎喎嚇！冇啊冇啊！最後一次機會。我要幫你啊！Hello。Sorry 啊，老闆，今次係我疏忽咗。我啲嘢安唔安全啊？安全，件事已經解決咗啦。奠基儀式同埋慈善晚宴都會按照計劃安排好晒，你可以隨時翻嚟。以太平紳士桑達士命名嘅生物科技大樓將於下星期1舉行奠基儀式。消息指，桑達士爵士亦會回港出席。科技大樓耗資12億港元，佔地6萬尺。到時本台將會繼續跟進報導。陳法醫知道桑達士下星期返香港，佢有冇咩特別反應啊？佢好似完全唔 care，成晚喺書房做嘢。佢可能 plan 緊點對付桑達士，你揾機會 check 下佢部電腦。我搬返嚟之後，佢書房成日鎖咗，只係對我有戒心。你小心。我諗我有辦法。而家啲機票好平喎，媽咪啊，我哋一家人好耐冇出去玩啦，不如我哋一齊去旅行啊！好喎，幾時啊？下個禮拜1。咁快？下星期你爹哋約咗我睇音樂會喎，飛都買晒啦，不如下次啦，好唔好？咩事啊？做咩啊？你之前懷疑陳法醫喺呢個電腦度做咗手腳，改咗份報告，但我質疑佢喺呢個電話度裝嘅嘢。佢應該冇機會攞到我部電話。如果唔喺個電話度，
爹哋，女喺度做咩？冇嘢。你查我啊？你叫埋你個伙計入嚟，我一次過同你講清楚。其實我一早就知你查緊我，所以我屋企度裝晒鏡頭，見到你偷我牙刷，你係咪因為佢懷疑石達姐係我殺嘅？唔止呢樣嘢，我查過你嘅 DNA， 同當年下水道個犯嘅血液樣本一模一樣。係啊，當年我的確喺下水道啊，個 DNA 的確係我嘅。老公，既然佢係想知道清楚嘅，我今晚就講清楚啦。我覺得阿女都需要一個答案。爹哋細個成長嘅環境唔係咁好，識咗好多壞朋友。有一次我去爆間士多，唔知道原來個老闆就喺裏邊。佢衝出嚟，我哋雞飛狗走，我就匿咗喺個下水道嗰度。之後有人追出嚟，我睇唔清楚嗰個人係咩樣，佢最後就捅咗我一刀，就係呢一刀。所以啲 DNA 的確係我嘅。咁但係你又證明到啲咩？點解你之前唔認？要麥志雄做你替死鬼啊？因為爹哋自私，我唔想你睇唔起我。麥志雄條腰度個疤痕同你個位置一模一樣，點解釋？我有咩要解釋啊？佢係有神經病嘅。從嗰個醫學角度嚟講，我只可以話俾你聽，佢嗰個刀傷係有人捅落去嘅，其他嘢乜嘢都唔知。爹哋，我仲有幾個問題要問你。點解要偷走我間房嘅房卡？你嗰晚拎蛋糕上嚟俾我，你係專登嚟幫我換燈膽。你點解要入我間房？點解偷睇我啲 file？ 你究竟想查啲乜嘢啊？我冇嘢要查，我淨係唔想你查到我嘅過去。我唔想因為咁樣你就睇唔起我，我唔想因為咁樣就冇咗頭家，我唔想你阿媽冇咗你個女。仲有其他嘢？夠啦，海晴，你坦白同我講，你搬翻嚟住係咪淨想攞證據啊？你對我哋咁好，又咁關心我哋，係咪想幫你自己破案啊？係唔係啊？媽咪啊！過咗今晚，我哋嘅關係唔會一樣，但係我想你知道，你阿媽對你嘅愛係真嘅，我唔想因為咁就影響咗你母女嘅關係。Day after freaking